呢個時節食冬瓜梗係一流啦，冬瓜盅啊、冬瓜粒湯啊都好多。大家有冇試過食冬瓜泡啊？嗱，今日同大家做呢個拍蒜燒骨冬瓜泡，相當之正斗㗎。嗱，買嘅黑皮冬瓜啊，唔好買白皮冬瓜。呢啲冬瓜甜啲，同埋個囊咧就細啲嘅，肉啊厚啲嘅。今日先將啲皮咧去咗先。嗱，個囊咧就攞個不鏽鋼羹嚇，挖咗佢。嗱，第一步落少少鹽。嗱，呢啲鹽咧就同佢出啲臭青水，之後就飛水去嚇，好簡單。好，整佢5分鐘。好，嗱，滾水落，出水，出水咧亦都係個出青嘅過程。今日加2滴白酒落去，更加之出得透徹噶啦。將佢兩邊滾佢，唔使滾得太犀利噶，整佢分零鐘變成脆肉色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擠翻落個盤度，再用喺上咧，只要你啲燒骨夠正，用呢個燒骨同佢入味係最正嘅。呢一啲燒骨啊，煎下佢。大家都知道，因為燒骨咧係吸真空，凍咗之後咧，依家要將佢香味重新喚醒咧，就要靠依家去煎佢，就叫醒嘅過程啦。千萬就唔好拎佢飛水啊！一飛水話呢嚿骨咧就冇咗價值嘅2分1噶啦。要攞啲拍薑拍蒜落多粒落去唔怕嚇。勾下佢，蛋香咗之後，灒少少黃酒落去，增加香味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攞熱嘅純淨水去調汁，落幾多？飯碗嘅碗半水嚇，用翻中火煮佢5分鐘，將啲骨味同埋啲薑蒜味充分咁樣調動到落啲汁水度。咁啊，攞呢啲汁水同埋骨咧一齊去扣呢嚿冬瓜件，真係正啦。好啦，哎呀，幾鬼香！嗰啲薑蒜同埋嗰啲燒骨味相當之濃啊！將呢啖水倒落去，拎去扣，蒸到啲冬瓜咧夠腍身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蒸到20分鐘，睇睇佢得唔得先啊？夠晒腍啦，將啲汁全部倒起佢就得啦。將啱啱扣冬瓜嘅湯汁倒落去，而呢個湯汁咧，佢本身咧啲燒骨啲味已經係好鮮好好味噶啦。你覺得佢未夠鹹味嘅話咧，就落少少咁多蠔油，落啲抽油落去，攞啲顏色，咁就 OK 噶啦。勾少少生粉芡落去，唔需要太結噶，加少少花生油膽，香啲，靚身啲，等佢芡吓。好，嗱，呢個時候將剛剛啲燒骨落埋落去，一滾起就可以落到冬瓜煲度啦。呢個時候咧食冬瓜咧一定係清甜噶。但係你要食得佢有滋味咁咧，就好似我咁樣，溝啲味入去，咁樣食落去甜、糯、滑、有汁嗰種感覺俾你嗰啲滿足感哇，好難形容㗎。而呢隻燒骨嗰隻鹹香味，包括薑蒜嘅爆香味，哇，和埋一齊，食過之後一定會有翻尋味㗎。掂當去馬。你一定估唔到，啲腐竹喺大熱天時用呢種煮法、呢種配搭，哇！煮出嚟嘅味道仲好食過鮑魚喎。尤其係嗰啲腐竹吸滿晒啲汁水嘅時候，嗰種豆香嫩滑同埋回味，真係令你欲罷不能。今日用到個材料就係批咗皮嘅馬蹄對半切。呢啲菇咧切細件，記住五花肉咧要切翻厚啲，仲有浸好嘅雲耳，枝竹咧咁發透就可以用啦，大概係5厘米左右嘅長度。呢個餸嘅靈魂咧就係枝竹，枝竹靚咧係有佢嘅特徵喺度，搣佢口，拍脆斷，望落去記住有好多孔眼嘅呢啲咧，通常都係較靚嘅枝竹啦。聞落去濃濃嘅豆香豆甜味，呢啲咧係靚枝竹一個好重要嘅特徵嚟㗎。浸泡約10分鐘左右就可以㗎啦。睇睇佢個狀態幾靚仔。今日我就用燜嘅方式做味靚餸出嚟。好啦，開煮熱鑊冷油，先落啲花腩落去煎佢。攞佢啲油分出嚟，一陣間等咧雲耳枝竹菇去索佢啲味嚇。記住呢啲花腩肉咧切唔好切得太薄，太薄嘅花腩肉咧即係話冇口感兩邊煎，慢慢煎下佢。好啦，煎佢有油嘅時候，我哋而家點就落北菇落去，浸過嘅蝦米放埋落去。用一個中慢火爆佢，等佢索油，索到佢咧飽一飽正一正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蒜蓉、薑蓉入薑蒜味啦。中意搭色嘅落2隻青紅椒角，趁佢唔注意落就娃娃菜落去，增加佢嘅食味。灒少少老黃酒落去。好啦。呢個時候咧可以調湯汁啦。呢個時候可以將切好嘅枝竹、雲耳、馬蹄放埋落去。好啦，依家就調味啦，落適量嘅鹽、糖，當然唔少得增鮮增味嘅蠔油啦。如果咧屋企有呢一隻咁正嘅大地魚翻喺度咧，
可以落半斤落去增味增鮮嘅喎。好嗱，將嗰啲蝦米、啲菜啊、嗰啲枝竹啊索一索味佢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可以加蓋落去炆炆佢。好啦，嗱依家咧炆到6分零鐘。嗱，無論係呢啲枝竹啦，抑或係啲娃娃菜啦、雲耳啦、菇啦，全部都係受寒之物，索油索得好犀利嘅。所以你油唔夠咧，一定係唔好食嘅。個狀態咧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哋咧可以落2滴生抽落去，唔好多啊，等佢有啲豉味、野味啲啊。好啦，攞一個濕粉芡，等佢陣間咧啲汁水啊能夠掛得住喺嗰啲食物上面，更加之靚仔。好啦，我哋撒上少少葱，落2滴香嘅花生油作為包味油。咁我哋可以落煲啦噃，一煲又香又正嘅花菇枝竹煲就搞掂啦。嗱，呢個花菇枝竹煲咧就唔係大雜燴，但係佢係異曲同工，有咁多靚料一齊去煲，令得你食嘅時候喺口感裏邊啊，菇嘅味、枝竹嘅味、馬蹄嘅味啊，同埋花腩肉爆出嚟嗰啲豬油嘅香味，咁你食落去個感覺啊，味道嘅層次豐富得嚟，佢唔覺得肥膩，又唔覺得熱氣。嗱，其實做法就好簡單嘅啫，學曉記得試試啦，相當之正斗㗎，掂唔當？去嘛！鹽焗雞翼當然要加埋啲5指毛肚落去，同佢一齊焗，先係最靚㗎啦。嗱，雞翼咧解凍咗之後咧，一定要咧用水洗佢，盡可能咧揸佢，就洗咗啲血水佢嚇。洗完之後就要索水啦，索乾佢嚇。索乾水嘅雞翼咧就先醃下佢嘅。嗱，先落少白酒啊，白酒咧增香去腥嘅，少少嘅胡椒粉就能夠去咗少少雪氣去。當然唔少得呢個咁正嘅鹽木粉啦，斤零咧就用咗包餃啦，少少嘅生抽，先撈勻佢，因為呢個撈嘅過程啊，其實亦都係令佢摩擦入味嘅過程。要上呢個鹽焗雞翼啊，顏色靚啲咧，可以落多2隻老抽落去，咁出嚟嘅感覺咧就靚啲啦。撈咗3分鐘之後，再醃多佢10分鐘嚇。好啦，醃咗10分鐘之後咧，就加啲靚嘅花生油落去，加多滴唔怕噃。呢啲花生油咧，除咗增香之外咧，陣間我哋落去煲焗嘅時候，呢啲油同啲薑、葱、5指毛肚發生嗰種熱嘅關係咧，就會將啲氣味啊更加香咁呈出嚟㗎啦。好，可以代用啦。用嘅5指毛肚盡量唔好買種植嘅。而咧佢咁長嘅時候剪住佢，唔好太大條啊，咁咧就易出味啲。5指毛肚喺度咧，主要就攞佢嘅嗰種椰香味，所以咧唔需要太多。落少少鋪底就 OK 㗎啦，洗佢，畢竟咧都有啲泥沙嘅。將洗好嘅5指毛肚，電飯煲去煲底，然之後葱、薑片，呢啲都係增香去腥。將醃好嘅雞翼擺落去，記得呢啲汁水一定要倒埋落去啊！仲要加多浸油底，咁咧輕間焗出就香好多啦。用電飯煲煲焗，焗佢30分鐘喎，焗咗30分鐘啦。成間都係5指毛肚同鹽焗味香，哇！真係好正，急不及待啊！望隻都咁油潤，靚仔不得了。睇下佢熟唔熟先嚇。篤落去嗰邊，冇血水出嚟得啦。好，搞掂。呢種椰香味、鹽焗味嘅嗰種鍋味咁，加上雞嘅嗰種嫩滑，哇！好正，咁正嘅5指毛肚鹽焗雞翼，一定要試試啊！點講？去嘛？點解火山腸西炒飯可以稱得上係西餐裏面嘅食神炒飯？所謂食神炒飯，又要達到家家能做、方便快脆，先夠 call 你講食神炒飯嘅。西炒飯同中炒飯有個好大嘅唔同點就係佢唔會落豉油㗎噃。但係對於我哋嚟講，如果唔落啲豉油落去炒飯，嗰啲味道又點可以叫絕啊？咁樣做法咧，先至能夠帶出佢嗰種香味，更符合我哋嘅審美標準啊！好多人有個誤區，認為用隔夜飯炒先好食，其實用隔夜飯好易啊，炒到生骨兼韌牙㗎。我就喜歡用新鮮飯嚟炒嘅，咁樣更加香、更加柔軟啊嘛。炒飯要落蛋先好食，眾人皆知㗎啦。呢個火山腸西炒飯係用雞蛋先撈勻再炒㗎噃，因為只有咁樣做，先至能夠使每一粒飯都能夠裹滿蛋漿。無論口味同埋色澤咧，炒出嚟都能夠達到標準均衡嘅最佳狀態。今日咧就係攞咗4碗嘅飯量，就標配2隻蛋。咁樣做咧，嗰啲蛋咧就會令得啲飯粒好黃淨、好圓潤，
睇嚟嘅食相咧的而且確係唔錯嘅。當啲蛋漿同啲飯撈勻咗之後咧，就落一匙羹花生油，再撈勻佢，一陣間好炒好多㗎。撈勻咗就可以再用㗎啦。外國人食肉唔中意攆骨，材料全部整掂晒啦，馬上去炒。不過炒嘅過程一定要睇住我嘅次序點樣啊，唔係炒得唔靚仔㗎。熱鑊冷油，嗱先咧爆下啲火山腸粒先，爆香咗啲火山腸粒之後咧，就可以落青椒落去爆下佢咯噃。爆完落埋啲洋葱粒，倒埋個飯底落去，唔好急住去撩佢，因為嗰個時候咧啲飯咧仲係有啲濕啊，因為啲蛋漿喺度有少少濕，要等佢受一受熱啊，定一定型啊，再去炒佢嗱，咁就 OK 啦。哇！啲蛋香味依家一層層咁出嚟啦，兜到佢夠勻夠香嘅時候，就可以落番茄粒啦。馬上就可以攞呢個茄醬豉油啦噃。其實茄醬炒飯咧，酸酸甜甜，相當開胃，西人好中意嘅。嗱，依家我加咗啲豉油落去之後，仲要調翻啲我哋中式嘅鮮味。哇！呢個香味夾住你，食到你舐舐你啊！呢個飯咧，茄香味、火山腸肉嘅味道啊，搭埋洋葱嘅味道，呢一陣西嚟嘅風真係好正。嗱，快啲屋企去買試下啦！三伏天特別悶熱，雨水又多，濕氣咁大。嗱，記得學我用五指毛肚、黃皮煲雞啊！嗱，因為黃皮咧，佢表面咧係會有啲絨毛啊，落啲鹽，落啲生粉，加啲純淨水落去，既係去龍蠶，其實亦都係咧捽下佢，就將佢表面嗰啲絨毛啊捽走佢。嗱，再攞水過一過，清清佢，咁就乾淨企理噶啦。黃皮千萬唔好就咁洗就煲喎，又苦又澀噶。佢要點樣做咧？一定要細心睇啦。個頭呢度唔能夠有釘，因為釘係苦澀嘅。喺佢篤呢度咧，剪個十字，一擠佢啲核就出嚟噶啦。睇啦，五指毛肚啊，好多啲人十之八九都買錯噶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你哋市場經常買到嘅五指毛肚，佢啊都基本上係打咗流嘅，所以用佢嚟煲湯啊就不如冇煲啦。嗱，而呢個咧係我今日煲湯用嘅五指毛肚。首先將啲五指毛肚嘅中段攞清水洗佢，再浸佢半粒鐘，浸到佢透。呢個五指毛肚黃皮煲雞咧做法就相當簡單嘅，將啱啱處理好嘅黃皮倒落去，浸好嘅五指毛肚擠埋落去，加入適量嘅純淨水，大火煲滾，轉中慢火煲佢40分鐘到1粒鐘就搞掂啦。好啦，煲到差唔多1粒鐘，睇睇，哇，成屋都係五指毛肚同埋啲黃皮香味，真係正到。嗱，摸摸。嗱，呢個湯咧，只係落少少鹽花就搞得掂噶啦噃。聞到啲咩味啊？五指毛肚嘅椰香味，飲落去咧，黃皮嘅果香味，相當之正呢啖湯。掂當可以買啦。哇，好多人都唔知滾魚湯唔濃又有腥味，係因為呢一步你做錯咗啊嘛。番茄魚尾湯唔係嗌你熬高湯啊，你只要做啱呢一步，滾出嚟嘅湯又鮮又甜又靚仔啊！嗱，靚嘅番茄，大家望落去睇睇，裏邊咧有籽嘅，同埋咧佢唔會起窿。嗰啲起窿冇籽嘅，通常都係拔苗助長嘅，用生長素催熟佢嘅。嗱，呢啲就唔好啦，個定唔好要嚇，切角形就搞掂啦。嗱，為咗增加呢個魚尾湯嘅食味咧，我哋會加啲鮮蘑菇片啦，同埋咧香芹粒落去。嗱，咁咧睇落靚仔，口味更加豐富啦。嗱，記住啊，條魚尾落少少鹽花落去，醃佢再煎再滾，你啲腥味咪走緊大半咯。咁啊，令得呢個湯好飲咧，當然魚尾一定要煎啦。咁啊，點樣煎咧？熱鑊熱油去煎佢。嗱，唔好心急啊，喐隻鑊，轉一轉佢，將佢嘅兩邊咧煎到佢一啲金香狀。嗱，咁先再調湯，靚好多噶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嗱，煎到條魚啦，擠埋啲蘑菇落去，薑絲一齊再煎佢。咁咧啲蘑菇咧就冇咁驚渴噶啦。揸2滴老黃酒，跟住調汁，用滾嘅純淨水，將番茄射埋落去，加蓋滾佢。嗱，且行大火，先滾佢10分鐘先。好啦，嗱，滾咗10分鐘，揭蓋，哇，好鬼香。嗱，呢個時候就將條魚尾反轉佢。嗱，記住呢條魚尾一陣間咧係攞抽油點嚟食噶。繼續滾佢，滾多佢10分鐘。嗱，好啦，又滾多10分鐘。嗱，睇佢靚唔靚仔先。
大家睇睇，哇，好鬼正啊呢啖湯。嗱，調味之前咧，先將條魚尾撈起佢先，因為條魚尾間我哋食噶嘛，係嘛？放喺個鍋底度先。依家咧就可以調味咯，落少少鹽花。嗱，當然呢一個味嘅靈魂就係呢個大地魚粉啦。落佢1羹左右落去，落多半羹都得噶喎，冇所謂。嗱，咁佢成個口味就好正噶啦。呢個大地魚粉唔單止可以調湯味，佢仲可以做好多美食噶。到最尾撒上香芹粒、山火，哇！呢個番茄魚味湯嘅口味層次夠晒豐富。飲佢第一啖係番茄嘅酸甜，第二啖係魚湯嘅順口，而飲第三啖你完全俾大地魚粉帶出嚟嘅回鮮回甜，深深吸引，真係正到。學曉嗱，記得要試下啦。點當去嘛？椰子煲雞係秋潤湯裏邊較多人中意飲嘅一種。咁樣點樣既有靚湯飲，又有靚雞食咧？好簡單，攞個煲嗱，最好攞砂鍋啦，用適當嘅純淨水，係凍水啊，今日凍水。今日落乜嘢咧？鮮椰片，靚嘅老椰片咧，唔好去洗佢，亦都唔好去飛水，開袋即用，好正斗噶。如果唔係啲椰子味走晒噶啦。嗱，好多人唔知噶。點為之係靚嘅椰子片啊？嗱，你睇睇，一落咗之後，成個水面一陣油面，睇唔睇到啊？椰子係有椰油噶，香嘅椰子一定係有椰油，面頭就浮起咗一陣咁嘅油面啦。將馬蹄放埋落去，當然唔少得2片薑啦，俾滴黃酒，少少地加蓋，先煲滾佢。煲滾之後，中細火煲佢10分鐘。等佢出啲馬蹄味同埋椰子味。嗱，好啦，煲咗佢10分鐘、8分鐘之後，呢陣椰子馬蹄水咧，嗱就已經出咗味噶啦。大家睇睇，呢啲水咧已經係煲出椰味出嚟噶啦，啲水有椰子嘅香，有馬蹄嘅甜嘅加持。唉，淥啲雞，你話唔靚啊？都冇得講啦。嗱，好啦，嗱而家就放雞落去咯。嗱，放雞咧好講技巧噶喎，一落去嗰陣時候鬆開佢，一定要鬆開啊！嗱，啲雞係完全唔使醃噶吓，靚雞嘅皮啊係捲嘅，睇下。好，嗱，呢個時候就加蓋。嗱，依家加蓋啦，睇住佢一滾起，馬上閂火，先浸佢3分鐘。嗱，依家係閂火狀態，呢度標住煙嘅，就係要用呢一種火候去慢慢去焗熟咗啲雞先。浸咗佢3分鐘，哇，睇睇做呢個菜一定係要用靚雞，靚到。嗱，呢個咧已經係6、7成熟啦，未熟透噶。千祈唔好以為熟透啊，已經未熟透噶呢啲吓。好，將洗過杞子落埋落去，加蓋，重新開翻火。嗱，記住啊，呢個火爐咧係中慢火，千萬唔好大滾啊，係中慢火，3到5分鐘之間，主要睇隻雞熟唔熟啦。好啦，時間到啦，哇，睇睇呢個就係好正好味嘅嗱，椰皇馬蹄煲雞啦，啱啱熟，靚到睇下。嗱，睇皮同埋肉紋你就知道佢靚唔靚噶啦。好啦，咁就可以起得食得啦噃。嗱，呢隻雞拎出嚟咧，好有椰香味。今日點樣食法咧？咁有啲人就中意點下頭抽啊，又有啲乜薑蓉啊、葱蓉啊咁都得。我喺度咧俾個建議咧，呢個咁正嘅沙薑蓉一齊點住食，哇！真係食出意油啊！既正氣又有益，又唔會燥，又飲到啖靚湯，哇！幾盞鬼咧！嗱，學曉啦噃。記得試下啦，真係好鬼正噶！點當去馬，炎炎嘅夏季，屋企人無論大人細路都想食啲凍嘢嘅。不過凍嘢嘅多咧冇益，大家知噶啦。以下呢個茯苓蘋果水就係喺夏天裏邊最啱屋企人飲嘅水嚟噶。無論凍飲熱飲，口味都一樣咁正啊！蘋果要買爽，因為爽夠新鮮。攞啲鹽攞水洗過之後，就留皮去心，切厚片，紅棗去核。嗱，記住呢個蘋果茯苓茶咧就係凍煲嘅，攞適當凍嘅純淨水。嗱，呢個大概咧就係1.5升左右，將蘋果片放入去，剪咗嘅紅棗肉放埋落去。當然唔少得呢個咁正嘅茯苓心卷啊，但係茯苓心卷咧唔需要貪多。如果係大概1個人飲就1條，不過一定要碾碎喎，再放入去。杞子放埋落去，用羹將佢撩勻一下，等佢充分濕咗水啦。呢個咁正嘅茯苓蘋果水啊，煲40分鐘左右就飲得噶啦。好正斗噶，好啦，時間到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倒出嚟飲啦噃。今日有啲人話中意甜嘅，你可以落冰糖落去煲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就係咁飲已經夠晒香、夠晒甜啦。倒出嚟，中意嘅可以留少渣出嚟一齊飲一齊食嘅噃。嗱，呢個咁正嘅茯苓蘋果茶咧，係咪好簡單煲出嚟？好有益噶，特別依家咁嘅天口啊，多啲俾你屋企人飲下，真係對佢哋好有幫助嘅。學曉記得掂當就要去馬啦。